好啦，然後翻嚟拍呢啲戲，我都話呢個人之卑鄙咧就係咧，佢首先就係所有女人啊，佢好有心機溝女嘅，佢好有心機溝女嘅，咁咧就係佢外號叫做一個不能少啊嘛，一個不能少，咁咧就係一個都唔能夠少，個規則就係，結果咧得3個女人係唔肯同佢上床嘅，做咗女明星，一個就係乜嘢咯？靚靚啦，呢個就係我話俾你，佢大鑊在乜嘢咧？呢啲都算啊，係佢嗰啲兄弟同我講嘅，佢啲兄弟同我講啊。佢有時話搞生日會，見係嗰班出名嘅明星喎，有啲人好中意佢嘅。呢一個張曼玉都好中意佢嘅。佢係灌醉啲明星，然後叫啲舞獅輪流上嘅，呢個人係會灌醉咗佢之後，益啲兄弟嘅呢個係冇人格到咁樣嘅，呢個係你知道邊個咧？我唔想講嗰啲人啲名咧，呢個係後來阿張乜嘢都係搣提子俾佢食嘅，呢個就係喂，佢最近都係掃阿容祖兒背脊啦，呢個係佢係真係完全唔會放過嘅，任何人都唔會放過嘅，佢係任何人都唔會放過。咁當然咧，另外2樣好大鑊嘅嘢係乜嘢咧？第一就係，喂，個女啊係徹底唔理，呢個係呢個咧係我唔能夠容忍嘅，因為我好錫啲女噶嘛，邊個唔照顧啲女？呢個咧真係不能原諒。你同佢阿媽有咩嘢恩怨情仇係第二件事，你可以使橫手個個月俾啲錢，唔會搞到佢哋生活困頓噶嘛，係咪？呢個係。藍潔瑛唔關佢事，藍潔瑛唔關佢事，呢個藍潔瑛佢係楊受成咧，我一路咧佢係楊受成嘅僆嚟嘅，楊受成咧亦都擦住佢鞋，所以呢個人咧係最大問題。呢個人係好有錢，佢有錢咧就買物業，有錢就買物業。係喺安徽嗰啲古宅去拆嗰陣時咧，佢買咗翻嚟，買咗10幾20間。佢拆嗰啲木翻嚟咧，已經值好多錢啊！嗰陣時早10幾20年都話值幾億嘅，而家我諗值幾十億，淨係木都值幾多錢。咁就佢有錢就買樓，有錢就買樓啦嚇。咁咧就係佢一部戲咧，好早啊，去到30年前已經講1000萬美金啊！仲有啲咧係要分紅咧，所以咧呢個人係以100億計嘅身家。呢個我諗佢真係有200-300億身家。咁嗰陣時咧，佢就係嗰陣時咧，到咗90幾年嗰陣時咧，我就每個週末都去楊受成屋企度打牌嘅。咁咧佢就會出現啦。咁佢同埋佢個仔有時都會出現啦，但林鳳嬌就從來唔喺度嘅。林鳳嬌從來唔喺度嘅。呢個阿房祖名就係佢係完全冇理房祖名嘅，所以房祖名有今日咧，又係有一個咁嘅老豆咯。呢個就係然後咧就係對人咧就刻薄到不得了，佢對老豆老母都係咁刻薄嘅。我話俾你聽。佢發咗大達咧，佢老豆咧仲係喺美國大使館度打工，喺澳洲美國大使館呢個係。即係咧係大家睇到佢點樣去掃宋祖英㗎啦，係國母都侮辱啦，呢個人係國母係女人佢就非禮㗎啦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係。即係邊個啊？
有個女仔啊，有個女明星，我唔好講佢個名啦。嗰個女仔就冇俾佢上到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咁咧就去沙漠度拍片，你哋自己估係邊個啦？咁嗰晚咧就半夜咧，成龍走咗入去個沙漠度咧強佢喎。但係咧，其實你知要強姦一個女人咧就好難。結果咧就俾佢掙扎走甩咗出嚟。你出嚟，你知唔知點啊？原來出邊伏緊幾十人喺度裝緊佢，佢叫晒成班兄弟嚟到睇佢點樣強姦嘅，呢個係又另外一個啦，青春玉女啦，嗰個咧又係死都唔制嘅，好有原則嘅。佢喺架車度。叫嗰個女仔開房，乜嘢嘅嘢都唔制。佢就喺架車度除咗條褲喺度自己喺度打飛機喎，當住個女仔面前，嚇到個女仔開車門走落去，幾乎跌死咗咁滯。呢個係嗰個，大家估係邊個啦？我唔好開名，呢個係嗰個嘢做落啲最好笑一次咧，就係乜嘢咧？我哋嗰個。我哋拍，你哋我 search 下咧，呢個《省港奇兵》第4集地下通道嗰個女主角啊，即係扮柴玲嗰個咧，又係呢一個，又係阿成龍嘅女嚟嘅，咁咧就係佢去第二度拍戲，就託咗俾阿黎小田，結果咧俾黎小田搞咗條女喎，呢個知唔知啊？結果咧翻嚟咧，因為好多嘢黎小田講俾我聽，黎小田係專擦成龍鞋嘅，所以我知道好多嘢嘅。跪喺佢面前，大哥你原諒我搞咗佢。